我真係冇入錯行啦。令我喺話劇中咧學識咗享受。今次嘅演出係令我發現自己真係好中意做戲。我會話係幸福同埋有愛。好風景多的是，夕陽平常事。然而眼見的每天不相似。今次呢個團隊嘅相遇，令到我哋可以走埋一齊，成就到一件好有意義嘅事。呢套戲嘅創作核心係如實面對自己，揾翻大家嘅初心，包括你喺人生裏邊，你喺社會上邊有唔同嘅崗位，你做緊唔同嘅嘢，點解一開頭會中意呢樣嘢？點解一開頭你會選擇呢一樣嘢？我係董朗生 Hugo， 咁我今次飾演嘅角色就係黃希哲，咁就喺日落旅館嘅其中一個表演者。其實個故事就係講緊，即係我黃希哲以前經歷咗一啲唔好嘅嘢，令到佢好驚觀眾，佢開始越嚟越覺得自己唱唔到嘅原因係因為望咗班觀眾，望咗班評判，唔知佢哋點樣睇自己。我每一次我想再做好啲嘅時候，佢慢慢形成咗一個壓力，而令到佢經常性走音。咁而呢一個故事，我係好大感觸。我出嚟做嘢，可能大概做咗5年左右。而工作喺呢5年期間，我哋好多時我哋要見到觀眾，好多時我哋要見到我哋自己同行嘅人，然之後我哋會互相俾 comment， 又或者互相，又或者甚至乎喺演出嘅過程入邊，你係會感受到佢哋嘅眼睛。好老實講，唔係所有人嘅眼睛都係一種好欣賞嘅眼睛。呢一個戲同我嗰個聯繫咁深嘅情況底下，佢開始慢慢咁樣喺我排緊戲嘅過程入邊，佢同一時間佢去幫我去梳理究竟我同觀眾之間有乜嘢關係。就以記憶唱下去，是誰仿似幸運，讓感受像流水。如能繼續唱，都必須唱下去。要是聲線亦好選，就以5指奏下去，指尖一彈亦拆穿。就以記憶唱下去，是誰仿似幸運，讓感受像流水。如能繼續唱，都必須唱下去。如能繼續唱，都必須迎途追。我係李星。我今次喺難聽音樂會入邊飾演嘅角色係一個旅館嘅老闆，咁就叫做張秋。咁佢個人嘅性格就比較有少少古肅啦、文室啦，咁但係亦都係一個好有自己諗法啊，好有一個理想嘅一個人。呢一類型嘅角色我都係第一次去做。呢幾個月嘅排練入邊係幫我去梳理咗一啲我自己嘅情緒啦，一啲嘅情感啦，或者係我對於呢一類型性格或者嘅角色係嘅一啲嘅睇法同埋認識。我叫岑孟虎啊，我喺今次套戲入邊咧就飾演一個叫阿力咁樣嘅，佢就好中意棟篤笑嘅，佢就為咗棟篤笑呢個夢想啊，一直咁去堅持用晒所有方法，希望做到一場棟篤笑。我點解阿力咧咁中意做一場棟篤笑呢？佢目的係啲咩呢？原來佢真係好想令人哋開心。
我就喺我現實中咧，會唔會我都曾經好想令人哋開心，或者人哋曾經令過我好開心嘅經歷咧，擺翻喺個角色裏邊咧，哇！擺咗落去，原來真係得到力量嘅。原來咧係想令人開心，原來嘅動力係可以咁大嘅。我再問你，如果你屋企火燭，你救你媽先，定救我先？爸爸，如果媽咪咁問你，你會點答啊？我會救火先。我哋去到配鎖匙嘅鋪頭嘅時候，我就同阿女講啊，阿女，多謝你想令爹哋開心啲，同爹哋配金鎖匙。其實呢個世界係冇金鎖匙配，爸爸依然帶你嚟配，係想你凡事親身體會唔得，而唔係有人哋口中聽到唔得。如果爸爸真係帶住條金鎖匙出世，就未必遇到而家身邊出現過嘅人，未必遇到你，未必遇到你媽媽。同埋呢度所有嘅人，你哋對我嚟講實在太過珍貴啊！我唔想為咗條金鎖匙而失去你哋。我哋翻屋企啊！我哋翻到屋企嘅時候咧，個女咧就同阿媽咪講啊：媽咪，頭先喺出邊啊，爹哋話屋企火燭會救火先，唔係救你先啊！救邊個先有咩所謂啊？唔係爹哋自己走先咪得咯。原來我一早已經擁有咗條金鎖匙，多謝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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覺得今次面對唔同嘅演員，對於我嚟講係好大嘅挑戰嘅。咁有一啲好出色嘅舞台劇嘅演員參與啦，我哋嘅展能藝術家啦，阿李星、阿 Karen 同埋富哥啦。我第一次跟 ADA 同一班展能藝術家合作，佢哋其實個 sense 好好。喺排練過程入邊，我有發覺呢一樣嘢，佢哋對於空間嘅嗰種拿捏，甚至乎我可以話係會高過有某啲情況底下，佢會高過我哋添。我覺得同展能藝術家合作係一啲挑戰都冇嘅。我係同一般嘅排練其實差唔多嘅，即係唯一唔同嘅就係佢哋真係學嘢好快啦。咁呢方面咧係對我嚟講係有壓力嘅。我係有時刻提醒自己要突破自己一啲嘅限制，同埋一啲舊有嘅諗法嘅。提醒自己要跳出去，去宏觀啲去睇呢個角色，去睇呢個世界。譬如話李星身上啊，我係學到好多嘢。佢同我喺排練嘅初期咧，我已經發覺佢係一個好有生命力嘅人。雖然佢睇嘢唔清楚啦，但係佢咧係有心眼嘅，佢邊度都有眼嘅佢所有嘢都睇到嘅佢知嘅。咁呢份觀察力咧係的確係提醒咗我一啲嘢，有啲嘢係要用心去感受。Karen 咧，Karen 喺劇入邊咧係有一個 mime 嘅。導演要求佢做呢段 mime 嘅時候，都係一個比較突然嘅決定啦。跟住咧，但係佢得好快喎，佢真係超級快。有一次咧，我就喺洗手間度，我撞到佢啦。佢喺廁格入邊，然後我就發現，我洗緊手，點解後面有個影喺度喐緊嘅咧？跟住原來佢係自己揾咗一個空間，自己俾自己靜，跟住然後用嗰啲牆去試咯。我係覺得好感動㗎。我求咗你哋咁耐，你哋都唔俾機會我。佢唱歌唱到咁嘅樣，你哋俾佢搞音樂會？我好努力咁樣練習，好努力咁樣講，好努力咁樣練習，好努力咁樣講。你哋唔俾我講。日出時分。唔係要俾機會啲新人嘅咩？咁點解我一直都冇份啊？我只係想好似其他人咁樣做一個表演者，講場棟篤笑啫。究竟點解啊？
我覺得今次最大嘅成就感就係、我可以喺個台上邊好自在同埋好自由咁樣去表達自己，同埋喺台上邊真係好 free 咁去玩咯。我覺得小娟呢個角色咧，其實係可以俾觀眾或者對於我自己嚟講都係一個提醒嘅，就係即係雖然小娟係一個性格比較特別啦，有啲古怪啦。即係可能我哋好多時有時見到自己同身邊嘅人唔同咧，我哋都會好想遮住一啲同自己即係自己唔同嘅地方嘅。呢啲咁同其他人唔同啊，呢啲咁獨特嘅嘢先係嗰個人最可愛或者最珍貴嘅嘢。無論係做藝術嘅創作啦，又或者平時做人都好，就係即係要中意自己特別嘅地方咯。因為即係作為一個視像嘅 artist 啦，我以前成日都會覺得我好想同其他人一樣，或者即係有時我睇唔到，我都會扮自己睇到咁樣啦。咁但係其實就係藝術教識我同人哋唔同嘅嘢，嗰啲先係我最珍貴嘅地方咯。你覺得乜嘢係夢想啊？夢想啊？夢想咪可能性咯。夢想係咩都得㗎，只要諗到想做就去做，唔使諗係咪真係做到㗎喎。最緊要有熱情，同埋呢，我哋問下自己，我哋想要啲乜嘢，我哋想做啲乜嘢，跟住就俾心機去做咯。就好似呢度咁樣啫嘛。呢度而家係一個 lobby， 聽日就係我嘅舞台，又或者係其他人嘅舞台咯。我覺得就算喺呢個咁山卡嘅旅館度搞一場新詩發佈會，都一樣會有好多人嚟。只要肯發夢，就會有可能。點解要做一個舞台劇咧？點解要做一個戲咧？因為我哋有啲故事想講，而嗰啲故事係應該係要令到人哋攞到啲力量離開劇場，係啊，攞到一啲安慰又好，攞到啲支持又好。哇！原來喺個台面上面有一個榜樣係做緊戲嘅，咁都係一個好好嘅能量可以攞走，係俾啲觀眾。咁我更加相信係咁樣。就算我哋嘅演出唔完美，就算個劇本唔完美，就算台燈聲唔完美，去到嗰刻觀眾睇嘅時候就唔會睇嗰啲嘢㗎啦，就係睇喺台面嘅演員有幾真摯，有幾吸引。李星彈琴，佢自彈自唱嗰一 part， 我企咗喺觀眾席最後嗰度睇嘅。我嗰一刻，我覺得就算一個好有經驗嘅舞台劇演員，佢彈琴同埋唱歌嘅造詣都十分之高，我覺得佢都唔夠李星嗰刻咁 powerful。嗰種動容係唔係技巧嚟嘅？係啊，任何技巧都做唔到嗰種動容。係一個好直接心靈上邊嘅觸碰嚟。多經典的歌後，一霎眼已走，前面着青蔥的山丘，轉眼變危憂。這個剎那宇宙，拒絕永久，世事無常，還是未看夠，還未看透。多好玩的東西，早晚會放低。從前並肩的好兄弟，可會撐到底？愛侶愛到一個地步，便另覓安慰。往當初苦苦送禮，最嚴的花卉，最後花爛泥。夕陽無限好，天色已黃昏。本想去憑愛去換最燦爛一生，想不到長吻帶來更永恆傷感。夕陽無限好，
近黃昏，高峰的快感，剎那失陷，風花雪月不肯等人，要獻遍獻吻。我竟然可以喺一刻之間講永恆呢兩個字，跟住我就覺得好感動。呢個就係表演帶嚟嘅魔力，慢慢令到我去願意去擁抱嗰啲我接受唔到自己嘅地方，然後繼續向前行。佢哋展能藝術家俾佢哋嗰種胸襟同埋佢哋對於身邊所有嘢嗰種包容，佢哋經歷嗰個人生嘅厚度演唔到出嚟，係好想去試下，我可以追近佢哋幾多。